What I did is我睇晒佢 more than 10年所有佢嘅 medical record， 我 track 晒所有每一樣佢隻眼嘅變化，咁但係好 stress out。Hello， 大家好，我係 Eric。今日我哋嘅嘉賓咧就係 Danny， 佢係一個事業好成功嘅男士。近來咧，佢爸爸媽媽咧年紀大，身體亦都唔係咁好，令到 Danny 自己咧生活上咧都出現咗啲迷惘。咁今日咧 Danny 咧想用自己嘅故事嚟鼓勵大家，生活壓力咧係一種好平常嘅事。咁佢自己咧亦都會用佢真實嘅一面做我哋呢個節目。咁我哋一齊睇下佢嘅故事啊！ Eric 袁雅利先生喺加州阿拉米達縣政府負責推動公共衛生政策，佢有30年嘅臨床同行政領導經驗，專注於服務中度至重度行為健康患者，涵蓋焦慮、抑鬱、創傷後壓力症候群、思覺失調、危機介入以及藥物濫用治療等不同領域。請坐 Danny。Hello，Eric 你好，好耐冇見喎，好耐冇見，好耐冇見。唉，今日有啲咩嘢想傾下？係 between 我同埋可能屋企人啦，令到我而家可能中年危機啊嘛，即係但係中年危機又唔係危機嘅。呢1-2年咧，突然間好似有人拍醒你，喂，你諗下咁樣。最主要一件事發生咗嘅，喺大概4年前，即係疫情之前啦。我爹哋就隻眼咧就唔係咁好。我爹哋咧對眼咧就一隻咧。嗰陣時應該有30 to 40%， 咁另外一隻咧 90%， 但係咧就眼壓比較脹啦，係咪先？咁嗰個醫生都好深嘅，就話：我想 work on 你個30-40% 嗰隻眼，即係想要 last 耐啲。但係做呢個手術之前咧，有個好細嘅 LASIK 手術係做喺你好嗰對眼嗰度，點知佢就整衰咗佢好嗰隻眼。咁我爹哋係一個中意藝術嘅人，即係畫畫啊、寫字啊、寫毛筆字啊，好中意影相啊。做手術嘅前一個 weekend 就 days before， 佢仲要同班 friend 影相，嗰班 friend 去 Santa Cruz 影完相翻嚟，第2日定第3日先至去做呢個 LASIK 手術。我相信嗰啲相佢同我講，佢而家都未睇過。因為呢個手術咧，我同我爹哋經過咗幾樣嘢，就係發覺咗我同我爹哋嘅性格都有少少似。當然我哋家庭裏邊有爭拗過，就話告唔告啦。阿媽同阿哥就話唔好告啦咁樣。我知道咧就告都冇用嘅，因為我都打過好多官司。I know it's really really hard to win this case。我爹哋就好唔憤氣，因為對於佢嚟講唔係要贏個錢或者贏一個咩，佢覺得如果我乜都唔做嘅話，佢好似冇得去 let go 佢心裏邊嗰樣嘢，佢不嬲都好開心嘅，冇白頭髮嘅，可能小雪先至有一夜變白咧，佢真係1個禮拜頭髮變晒白色。哇！咁就佢日日就唔得嘅，咁我就話 OK， 嗱我爹哋我同你打呢場官司 ，OK， 我想 buy 個 time 等佢個心情降低嘅啫。我同我哥講，我話嗱唔使理呢件事咧，就完全我 take care。我知道如果輸咗 case， 人哋告翻我轉頭咧，可能間屋都冇埋。But that's not gonna happen。我哋亞洲人咧，好多陣時咧都有2個 self 嘅，2個自我嘅。第一個自我咧就係本我 individual self， 另外一個咧就係 family self 家庭嘅自我。講到呢度咧，已經好清楚 Danny 等咗佢家庭嘅自我，佢自己嘅責任點樣 take care of 佢爸爸。喺佢自己嘅自我本我之前啦 ，OK， 佢同爸爸嘅 relationship 咧，亦都有一個轉變啦。嗱，細個嗰陣時咧就係爸爸 take care of 佢啦。嗱，依家咧佢覺得佢已經係成人啦。當爸爸亦都即係老咗啦，佢變咗咧就係佢可以 taking care of 佢爸爸啦，照顧翻佢爸爸。就算打官司咧贏輸都好啦。阿 Danny 咧都係會支持佢爸爸，好似佢爸爸細個嗰陣時支持佢咁樣一樣。當然後嚟官司都輸咗，喺呢個裏邊我哋2個有 ups and down 嘅，有一齊去study 好多唔同嘅嘢。What I did is 我睇晒佢 more than 10年所有佢嘅 medical record。
我 drag 晒所有每一樣佢隻眼嘅變化，即係我做咗好多功課 within 嗰陣時候，咁但係好 stress out 㗎。疫情嗰陣時候要顧及屋企人、身邊嘅嘢，顧及公司，嗰1-2年係 stress out 到咧係有少少崩潰。完晒呢啲嘢之後，突然間諗，咦，好似去到中年喎，有啲好奇怪嘅感覺。即係老豆老母嗰個年齡，每一年你睇住佢個，每一次你帶佢過幾個禮拜帶佢出街，你後邊望住佢嘅背影，咦，好似又老咗啲喎。阿媽隻腳又慢咗咯喎，又喺呢度痛咯喎。咁啊 at the same time 你話你自己個身體有冇以前咁勁咯喎？以前一入去做嘢可以1個禮拜唔瞓覺，咁而家心又仲係個心仲係想去啊，但係你睇咗1日之後，過唔得啦，去瞓覺啦咁樣。當 Danny 講到呢度咧，有2樣嘢 stands out for me。第一樣嘢咧就係責任，第二咧就係崩潰。即係聽佢咁樣講，除咗佢爸爸媽媽之外，佢亦都有做唔同嘅生意啊。咁佢其實佢有好多個唔同家，佢要照顧啊。咁我呢個 session 咧就會睇下點樣可以同佢平衡佢嗰個 family self 照顧屋企嗰個 self， 同埋佢自己嘅本我。希望咧，我哋可以揾一啲方法咧，幫佢2樣嘢都可以照顧得到。我差唔多日日都發夢嘅，仲要係日日都發夢，差唔多。咁係咩？有冇一個主題啊？嗰啲夢冇。好多時會係發夢翻一啲之前嘅一啲情景比較多，但係 twist 咗嘅，啲角色會變咗。呢個係我同事嚟嘅，好似而家個 Cam Henry， 我一次發夢咧，佢係我同學嚟嘅。但係喺夢裏邊咧，我信佢係同學嚟嘅喎。但係大少咦 Henry 唔係我同學嚟，我同事嚟嘅喎。或者我俾幾個字眼俾你。就係喺你夢中嗰啲主題嚟嘅。OK， 或者你俾翻第一個直接上嗰啲字喺你腦中彈出嚟嘅。OK， 親近嘅人。貓。如果我講貓咧？貓啊，我爹哋喎，媽咪喎。我以前有隻貓咧，就俾咗佢養咗4年，佢2個好中意，好中意當個細路仔咁。就嗰隻貓就過咗身之後咧，咁佢我唔要貓啦，第時好傷心啊咁。咁啊，我有一日咧就咁巧，我 came across 個 friend 嗰度有2隻貓俾咗佢。我就你哋養就養，你唔養咧，你一日頂唔順咧，我拎翻走。點知佢2個咧，第一日我特別我阿媽嗰度，哇鬼死咁中意。嗰2隻貓係令到我爹哋媽咪我咁開心嘅，特別我爹哋哇！即係佢2個開心到，因為日日對住佢玩啊，咁佢幫佢 take care 佢。當然百厭嘅隻貓係整爛晒嗰啲嘢，佢哋，但係佢2個都係冇乜問題嘅。另外一個字咧就係以往。我其實唔知點解會諗咗個懶字嘅。懶，將來。unknown， 唔係我唔知我會點樣樣，係我唔想諗。I don't wanna think about it。點解？我諗係翻啱先我講嗰樣嘢，就係我仲有好多嘢想做，但係每一次我諗係咪要 focus 翻喺身邊嘅親人啊、屋企啊、朋友啊。嗱，當Danny 講緊佢嘅夢嗰陣時咧，我個腦海已經諗到2個 keywords， 一樣嘢咧就係 love， 一樣嘢咧就係 fear。所以我咧就想 reflect 翻，幫佢做 exercise， 等佢可以即係睇下。其實 Danny 咧，我好 admire 佢嘅，因為佢真係 he has a lot of good love to give。佢真係好中意幫人啊，好愛佢父母啊，好似俾隻貓俾佢父母啊。就算佢哋中意隻貓好，或者唔中意隻貓好，佢都會繼續咁樣 give to others 嘅。咁另外一個 fear 咧就係當佢講到以往咧，佢話懶，就係驚住哎呀，如果懶咁佢就唔 successful， 做唔到嘢啦，唔可以成功或者唔可以成功幫到其他人。將來咧佢咧就亦都有 uncertainty，因為有好多嘢佢
control 唔到，控制唔到，咁佢有一個恐懼感啦對將來。咁我個 goal 咧就係幫佢 balance 翻佢好中意幫人嗰個 family self 同埋佢自己個本我，究竟 Danny 最緊要嗰個人生意義係乜嘢？你真係同你爸爸好相近，因為佢係一個好 creative 嘅人。Yes。你亦都係一個好 creative 嘅人。哦，我知個懶點嚟啦。我老豆比較懶嘅，唔係我老豆唔係懶，但係佢好超咯。你有冇驚？即係如果你好似你爸爸咁樣咧，即係比較懶啦。咁你個 life 會點樣啊？唔得啊，唔得啊，係啊。Yeah, you have to keep going。梗係 keep going，yes。我想去做一個 exercise。OK。呢個咧就係 Danny。係。OK。Danny 嘅將來。OK。咁你有啲咩 advice 俾將來嘅 Danny 咧？注意健康咯。唔好咁快啲咩手痛腳痛啊！等我可以繼續去踩單車或者打高爾夫或者去隻眼好緊要，都係驚嘅，即係隻眼嗰方面係做多啲事情喺俾你身邊嘅人咯 ，instead of 你自己嘅 goal 咯。希望可以 give back to others，more care more about 身邊嘅人與物咯。嗱，我依家咧想你坐喺依邊，你換一換位。哦，你頭先俾咗你將來嘅 Danny， 呢個就係將來嘅 Danny。係。咁你會點樣答翻俾現在嘅 Danny 咧？花多啲時間俾你身邊嘅人咯，都係要注重身體啦。搞到如果我驚我老嗰陣時，隻腳咁痛嗰陣時，點解你嗰陣時唔 take care 隻腳啊？咁樣嗰陣時明知乜乜你又唔去睇醫生啊？咁樣係要死捱啊？咁樣係啊，同埋唔好咁大使咯。你唔使轉嚟轉去啦，我坐呢邊啦，今次轉個鏡頭啦。OK。喺呢個短短嘅幾分鐘之內咧，我用咗3個唔同嘅 techniques 啊。OK， 幫阿 Danny。第一樣嘢咧，我就係用 empty chair techniques， 就係等阿 Danny 可以 embody 佢嗰個 present self 同埋個 future self。OK， 咁跟住咧，你可能見到我咧同阿 Danny 調咗位啊，因為咧我覺得咧 Danny 依家佢坐喺嗰個位嗰陣時 embody 緊嗰個 future self 咧，我想佢留喺嗰個 future self 嗰度咧。咁跟住咧，我哋做催眠咧，因為咧阿 Danny 咧佢就諗好多嘢，有陣時咧諗到打晒結嘅。咁催眠術咧可以幫佢 relax， 就 get down to 佢個 subconscious level， 等佢心裏邊想講嘅嘢可以講出嚟。我哋 focus on breathing first，OK？Just 2 seconds in， 2秒鐘深呼吸入，4秒鐘深呼吸出。Good。嗱，依家咧 imagine 嗰啲氣喺呢個鼻哥裏邊咁樣入，2秒鐘落到個肺嗰度，跟住啲氣喺個肺嗰度4秒鐘出翻個口嗰度出嚟，做多一次，2秒鐘入，落到個肺，跟住喺口嗰度4秒鐘出。Good。Keep your eyes closed。我而家帶你去海灘嗰度 ，OK？ 咁你面前咧一個好靚嘅 staircase， 咁上邊有啲蜆殼喺度，咁喺個太陽下邊咧，蜆殼閃閃靈靈，好靚。咁你欣賞喺個靚嘅樓梯先，跟住你可以慢慢一步一步咁樣落個樓梯。慢慢行，欣賞嗰個樓梯嘅美麗。跟住你落到去底下咧，就係一個白沙灘。欣賞所有沙灘俾你 ，with all your senses， 暖暖嘅陽光，微微嘅海風，
你聽到大浪嘅聲音，感覺到腳下軟軟嘅沙，深呼吸入，4秒鐘出。Danny 喺你面前海側跟咧有一個溫泉，我想去慢慢行去個溫泉嗰度。呢個就係 Danny 嘅溫泉。當你去到溫泉嗰陣時咧，我想去慢慢入去個溫泉裏邊，等嗰啲熱水咧圍繞住你身體。慢慢放鬆你嘅肌肉，喺呢個 Danny 嘅溫泉裏邊，可以等所有嘅壓力放晒出嚟。深呼吸入 ，focus 落你緊嘅肌肉，跟住呼出放鬆嘅肌肉。深呼吸入。放鬆肌肉，呼出。喺個溫泉嗰度停留一陣，更加咁樣享受呢個放鬆嘅感覺。喺個溫泉外邊呢，有一個行人道，慢慢爬出呢個溫泉，上呢個行人道。呢個行人道咧會帶到你喺海灘側跟一個森林裏邊。當你入到森林咧，你感覺到嗰啲大樹嘅樹蔭好清涼，亦都聽到啲風吹過啲樹葉嘅沙沙聲。喺個森林中間有一個空地。空地中間有一棵老樹，你可以慢慢行去嗰棵老樹嗰度。去到嗰棵老樹呢，側跟有一沓相嘅，攞起呢沓相，咁每一張相片呢，就係你 Danny 對自己嘅期望，對屋企人嘅期望。慢慢睇下每一張相，感覺下你嗰個感受。慢慢睇，當你睇完之後，可以慢慢搭返啲相，等喺你嘅心嘅側跟，知道咧你可以用呢啲將來嘅期望嚟 guide 你現在同埋將來嘅 Danny， 你有呢個 power 嘅。跟住你可以慢慢行返個行人道，帶返你返去海灘。嗱，返去海灘嗰陣時，欣賞海灘俾你所有嘅嘢，暖暖嘅陽光，微微嘅海風。大浪嘅聲音，腳下軟軟嘅沙，深呼吸入，4秒鐘出。One more time， 深呼吸入，吸入所有嘅能量。4秒鐘呼出。當我數到5嗰陣時，你可以慢慢開返隻眼。1、2、3、4、5。睇到啲咩相？好多細個啲相，喺自己細個啲相。好似夢裏邊即係好多細個嘅情景啊，或者
細個嗰陣時嘅屋企人啊比較多，係反而睇唔到好未來嘅嘢。以前嗰啲情景有啲乜嘢？ A lot of family together, gathering, stuff like that. Yeah. 好屋企一齊啊！有一個 family around you 係一個好重要嘅嘢。特別買嘢嗰陣時，一定 weekend 一定肯定有個大餐咁啊，做到嗰陣時嘅情形啊。I think that's the stuff that is missing. Should be more. 大家觀眾有冇覺得做完催眠之後咧，阿 Danny 咧講嘢慢咗好多咧？咁佢亦都being more introspective。咁呢啲 sign 咧就係佢 really getting in touch with 佢裏邊嘅嗰啲感情啦。OK， 當我想幫佢睇下將來嘅期望咧，佢反而睇到佢以前同佢家庭一齊聚餐啊咁樣。咁對 Danny 嚟講咧，佢成日咧都想 maintain 一個 one big happy family， 就算喺佢自己家庭或者喺佢做生意嗰度，但係有好多嘢亦都佢 control 唔到嘅，譬如佢爸爸媽媽身體唔好啊，年紀大啊，咁嚟緊咧，我會繼續幫佢睇下點樣可以佢平衡佢自己對大家嘅愛，同埋點樣可以克服到佢唔可以控制到嘅嘢。如果你頭先做 exercise 嗰陣時，你話即係最緊要都係 spend quality time with 你嘅家庭，right？咁你 with your busy lifestyle，you know，你點樣可以做到呢樣嘢咧 ？Small step，I'm not asking for， 即係你要一步踏上天。我係有空嘅時間就要唔諗咯 ，squeeze time 去做嗰樣嘢咯，即係同屋企人做。屋企人做嗰樣嘢咯，或者可以去一個地方啊，或者佢知道佢想食乜嘢，買嘢俾佢食啊。如果今個 weekend 你可以做到啲乜嘢咧？同你爸爸媽媽。我希望可以帶佢賭場啊。OK。佢中意去拉老虎機啊。OK。係啊，咁 they love it。一個月帶佢一次啊。咁佢哋好似去遊樂場咁啊，開心下咁咯。返老還童啊，係啊，對住望住老虎機，佢都好開心噶。I think there'll be a wonderful time that you spend with your family. Yeah, try. Yeah. It could be more. Yeah, but it's the quality, not over quantity. That's true. 即係我問心無愧咁做得已經係，但係當然我知道身邊有啲人對更多嘅。睇翻個打官司嗰度，你可以睇咗爸爸10年嘅 medical records， 又同佢一齊做 research， 我諗佢一定可以感覺到你對佢嘅愛啊。佢知嘅，我諗佢知嘅。但係 at the end 個 result not as what we thought, but at least we try, we fight, right? Yeah. 當我問阿 Danny 今個 weekend 可以為佢爸爸媽媽做到啲乜嘢咧？咁當佢話佢可以帶佢去賭場嗰陣時，佢已經開始笑啦。你亦都覺得佢係嗰個 mood 係 being lifted。呢樣嘢係好重要嘅，因為我同阿 Danny 做咗咁多 hard work，right？ 好多唔同嘅 exercise， 我一定要幫助引導到佢 find some kind of resolution 嘅。咁當佢可以 find 到呢個 resolution 係如果想同爸爸 spend time，就唔好等啦。咁呢樣嘢亦都係一樣 achievable 嘅 resolution， 所以我覺得好重要啊。Since 你爸爸媽媽對你係咁重要嘅，咁 I think we should end the session for you to talk to your parents what you want to say to them. Now 佢哋依家坐喺依邊，OK？ 你可以任何心裏邊想講嘅嘢都可以講晒出嚟，同你爸爸媽媽講。注重身體啦，呢個好緊要啊！有啲咩事就出聲啦。想食、想玩、想用嘅嘢就 feel free to do it。
唔好同我講話慳住啊嗰啲我諗just have fun，話最緊要上有嘢就講咯，冇放喺心裏邊，keep 咗喺心咧，食多啲好嘢啦。Pretty much that's it. Yeah. Great. Yeah. Thank you for coming in. Thank you. Thank you so much. 今日咧，我見緊 Danny 嗰陣時咧，我覺得佢實在好多責任感。咁我諗對我哋亞洲人嚟講咧，責任感係無可避免嘅啦。除咗對我哋自己嘅責任，對屋企人嘅責任，對事業上嘅責任。咁喺責任之中，我哋點樣可以做到 self-care 咧？點樣可以照顧到自己身心嘅健康咧？我諗呢樣嘢咧，喺每一個 guest 喺今個 season 之中咧，都係一個 theme 嚟嘅。咁接落嚟咧，我哋新嘅一季咧，會用全新嘅形式同大家見面。So we'll be back. Stay tuned.